好，我哋而家嚟新嘅一節。呢一節我哋講 reflection 即係折射啊。中文我哋話折射。折射係乜東東啊？其實啦，所謂折啦，折你都明個意思啊。可能我哋話折呢，咁我哋講個反射，反射係對稱咁樣去反，即係反得好靚仔啊！一講反，你會諗得到可能係一啲類似啱啱冇調翻轉乜180度嘅嘢。折射又唔同啦，折射又可能俾個折你啊，咁啊行下行下咁折斷咗喎，係啦，咁樣咁呢啲咪折射咯。嗱，折射喺物理學嘅定義上呢，我哋係會話，如果一個 wave 啊，佢行經過嘅媒介係有轉變啊，咁折射就會發生啦。OK，所以我哋就會話 occurs when there's a change in media 啊。Now I recap in English。OK，咁如果係嘅話呢，你就會明change in media，跟住嗰樣嘢就係話 media 咁個媒介可以點樣變啊？嗱，我哋會 study 嘅媒介有好多嘅，即係例如 water 啊、glass 啊等等等等。咁通常 water 呢，就係我哋通常可以 change 最多嘅嘢。你諗下，水你可以改變啲咩啊？你可以改變水深啊！呢樣嘢已經係對於個媒介其中一樣嘅 change。即係換言之，如果你有個 wave，譬如呢個係一個水塘啊，有個 wave 咁樣行喎，咁呢個水深啊，其實係會影響咗啲 wave 嘅 pattern 嘅。咁不過呢啲後話啦。OK，但係我想表達一樣嘢就係，你知唔知嗱，wave 嘅 equation v 等於 f lambda，大家會記得喺折射，我哋有啲乜嘢係會變，有啲乜嘢係唔會變呢？請你記住，折射係絕對唔會影響頻率呢樣嘢。個 wave 嘅 frequency 咧係 always the same 嘅，因為呢個你諗下一個波嘅頻率其實係 dependent on 佢個 source 噶嘛。即係如果個源頭都冇改變過，其實你自己個 wave 本身係改變唔到任何嘢嘅，唔可以透過任何媒介嘅轉變。咁如果係咁嘅話，咁speed 咧，呢個 wavelength 咧，冇錯啦。呢個咧，我哋就要睇翻到底啊，佢折射出嚟個效果會係點樣啦？咩意思啊？即係啊，你 frequency 唔變嘅時候，如果 lambda 上升咗啊，咁 phi 到底係要上升定係下降啊？咁如果 wavelength 上升，咁啊 phi 咪上升咯，冇錯啦。咁幾時會上升，幾時會下降？唔使咁緊張住，呢啲我哋大把機會講啦。但係咧，你可以 generally 有個 principle 就係水越深嘅時候，速度越快啊。即係如果係 water 嘅情況。OK，咁如果係嘅話咧，我哋講住咁多先。咁就 introduction 咧一個好簡單。咁我哋跟住再落去 laws of reflection。OK。